我喺桂園同鄉會嘅會長蔡振華，亦都係我哋楚圍中親會嘅會長。因為點咧？因為我嘅牙齒咧上邊基本咧已經爛晒啦，淨得3隻，所以食嘢咧就唔方便。戴咗假牙咧，亦都係唔多受力，唔方便嘅，所以決定咗嚟呢度種牙啦。我以前咧最怕痛嘅，所以種咗牙咁上面一副牙，真係噶。今次我哋脫牙到即係打針少少痛嘅啫，其他脫牙同埋種牙落去嗰陣時咧都唔痛嘅，係安排得好好。我上到嚟4樓咧，好客氣咁，好同我編嗰啲方案我做。當日做手術嗰時，佢都跟得好足，不停同我安排嗰啲程序啊，安排嗰啲做嘢啊嗰啲啊。阿鍾 Sir 咧亦都係我一話過嚟咧，佢之前亦都同阿教授交代咗我嘅方案啊、研究啊。種牙嗰時咧，最初食嘢咧都係唔敢咁食，頭嗰2日咧都係食粥，咁到第3日咧會好似食飯啊，約莫1個禮拜啦，亦幾日咧就唔係太硬啲嘢咧都試下照到啦。好多謝你哋。